24號就係 CityU 嘅決賽啦。作為當晚嘅決賽評判，我最驚嘅就係見到參賽者佢哋因為未開聲而白白浪費咗個開頭。今日就嚟教你做3個開聲必做嘅練習。媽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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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評判聽歌第一句就直接影響咗對你嘅第一印象。做好呢3個練習。24號，我喺評判席度聽你哋發揮。如果你有朋友入咗決賽或者準備比賽，你想佢發揮得好啲，立即 share 呢條片俾佢。